最短咧？A， 哇，大家都好短喎。好，我揀你啊。好，其他人放鬆。好，俊星，我做翻你頭先嗰個最短嘅身體嚟睇下。點解佢係最短咧？我估下，我哋觀察下佢先。點解我話佢係最短咧？因為佢冇咗個頭。佢冇咗個頭，咁佢個頭去咗邊啊？去咗邊啊？哦，縮埋咗，係喎。嗱，大家咧都識得縮細自己啲手腳，但係咧，阿俊星做得好好就係佢縮埋個支點落地。嗱，唔建議用膝頭，因為你要行嘅4個支點落地。好，然後保持4個支點行喺呢個空間度行。4個支點，好叻喎，阿順。嗱，自己唔好受傷，唔好出頭啊，用腳尖。係啦，唔好出頭。A 上 A 上講咯。都唔知。好。講下啦，隻狗啫嘛。咪啦。狗咬人狗痛。我頭先講咩啊？冇得 say no。Never say no。一定要 say yes。我話你驚狗，你就要驚狗啦。OK。好，我哋嚟多次。我見到隻狗，黑色嘅，咁高。有冇可能？其實每隻有啊。咁高。紅色眼。佢想撲埋嚟，佢企起身就咁高㗎啦。紅色眼。哦，你覺得佢係紅色眼會驚啲係咪？好，紅色眼嘅，紅色眼豬望住你。Hello。我不如你做隻狗。Never say no。我做隻狗係咪？唔得，我要呢個空間。好，我哋一齊。好驚呢隻狗。哦，我做隻狗啦。耶！你要避開我啊！我俾骨頭。Never say no。你只可以接受。好，黑色嘅，好惡嘅狗。我未話，佢撲過嚟咧，你就要散開，你要避開咯喎。哦。預備。我咩？快啲翻課室，佢趴咗喺地下，你覺得係唔係我哋情景合唔合理咧？如果係 Miss Chan 叫佢，如果你棘低咗咧？哦，除非佢棘低咗，但係頭先有冇呢個指示啊？冇。咁就唔係好啱咯喎。好，然後阿俊星，佢好慢咁行翻去喎，佢話佢好中意 Miss Chan 喎。頭先俾你哋嘅指示係咩啊？唔中意 Miss Chan， 然後 Miss Chan 叫你快啲翻課室，你好驚，你要快啲翻課室係咪？咁佢然後佢同我講話佢中意喎。咁我同你對於劇本嘅理解有啲唔同喎，係咪啊？所以唔得。嗱，我哋喺戲劇嘅世界，我哋要拋低我哋現實生活嘅嘢。我哋聽到咩指示就要即刻做咯。如果唔係就唔好玩啦，你咩都駁嘴，你咩都唔得，我要咁樣。除非你自己做一個你自己嘅個人。放低，好，加油。好啦，跟住啦，下一個場景啦。我哋而家咧喺沙灘。係點行到嘅？最慢嘅速度1喎，1係最慢。行緊啊！但要控制到自己身體，保持翻行路嘅樣喎，唔會好啲奇怪行步姿咁樣行。你又唔可以停咗喎。俊星係咪停咗啊？要喐嘅喎。佢喐緊嘅。喐。你淨係喐手嘅咩？你行路淨係喐手嘅咩？試下再慢啲。